小時，而其中侯德健由於要到香港，所以只會絕食48小時。佢哋4個嘅絕食宣言話，近期嘅運動係中國歷史上空前嘅民主運動，但李鵬政府以軍隊鎮壓，所以佢哋要絕食，唔只係請願，亦都係抗議。佢哋認為政府方面係漠視咗憲法俾公民嘅基本權利，而且進行連串嘅錯誤決策，令到呢一次嘅運動升級，對抗劇烈，嚴重嘅程度不下於文革，所以認為咧李鵬係犯咗重大嘅失誤，應該按照民主嘅程序引咎辭職。不過佢哋嘅宣言亦都係強烈批評咗學生，認為佢哋呢次嘅目標雖然係民主，但係手段同過程就非民主，缺乏合作嘅精神，財務混亂，物資浪費，感情有餘，理性不足，仲話佢哋係奪權意識有餘，平等意識不足等等。呢4位絕食嘅人士呼籲雙方應該盡早對話，消除對立，並且將運動轉化為全民民主運動，希望建立合法嘅民間政治力量、政治組織去制衡政府嘅權力，建立完善罷免制度，去罷免嚴重失誤嘅領導人。喺事件發生之後，有3000名北京學生同埋群眾喺公安局門前靜坐，要求公安局解釋今次嘅事件。佢哋今早經已離開咗。事件係發生喺尋晚北京時間9點鐘，天安門廣場嘅學生捉到一個小偷，有2名學生糾察係送去公安局。不過，當一名日本記者想影相嘅時候，就被公安人員阻攔，雙方發生衝突。而在場嘅2名學生糾察立即採取行動，保護呢一名日本記者。而當天安門廣場嘅廣播咗呢件事之後，20幾名嘅學生糾察亦都趕到去公安局，但係就被公安人員包圍，雙方並且係發生打鬥，有2名學生受咗傷。首先呢，我就是挨了4、5棒子，腰部和腿部。現在我走到了半路，至少現在有3個人中招，因為當時我根本就是在學生隊伍那個最前列，我沒法是保護自己。他們是警察吧？對，是軍裝的。對。有沒有武器啊？對我的沒有拿武器。其後300幾名學生亦都前往公安局支援，要求公安局人員解釋今次事件，以及較早前拘捕11個騎電單車嘅飛虎隊成員同3個工人嘅原因。不過，公安局就立即將大閘拉低，派出100名公安人員同學生對峙，並且係不時廣播戒嚴令嘅各種措施，叫學生離去，否則後果要由佢哋自己負責。北京大學、北京農業大學同其他院校一共幾千個學生今日踩住單車上街遊行，佢哋大約喺下晝3點鐘由天安門出發，沿住長安大街由西向東頻頻轉咁行咗個圈，用咗2個鐘頭。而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哋打住嘅旗號同埋口號，同以往係完全唔同嘅，好似話係聲援同情可憐李鵬，又大叫擁護楊尚昆、鄧小平，同埋反對民主自由、擁護軍管。擁護李鵬，擁護李鵬，黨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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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歡迎戒嚴，歡迎戒嚴，幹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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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幹掉民主，幹掉民主，大家都來，大家都來，鬥垮學生，鬥垮學生，鬥倒學生，鬥倒學生，天下太平，天下太平，擁護獨裁，擁護獨裁，擁護專制，擁護專制，擁護戒嚴，擁護戒嚴，擁護軍管，令到咧圍觀嘅人都大笑。部分學生就話，由於咧政府近日係動員農民進行支持政府嘅遊行，所以咧佢哋都搞呢個嘅諷刺大遊行。喺凌晨1點鐘左右，軍人入城嘅消息已經傳遍咗天安門廣場，而喺大約2公里以外嘅馬路上邊，3架開向天安門滿載武器、軍用物資同埋便裝軍人嘅車輛俾市民截停。帶頭嘅呢一架巴士上面滿載住一包一包軍用物資，包括步槍、子彈夾、鋼盔同埋用嚟箍住人頸嘅圈套。還需要什麼？不要，不要，你們拿出來不要。對，子彈袋，沒有子彈。拆下來。喺另外一部相信係指揮車上邊，部分軍人就手持衝鋒槍坐喺車廂裏邊。
喺第三架車裏邊，除咗坐滿咗軍人之外，地板上邊亦都放滿咗一包一包嘅物品。而喺呢個現場，軍人同市民嘅情緒都陷入緊張嘅狀態。市民除咗包圍車輛之外，仲想推開車嘅玻璃窗，睇下裏邊到底仲有其他乜嘢嘅物品。喺軍隊前鋒隊伍衝擊群眾堵截防線嘅時候，雙方一度發生你推我擁嘅情況。有一個北京市民甚至抬起架單車掟向軍人身上。雖然係咁，啲軍人一直表現得非常克制，不單止被阻礙嘅時候，只係推開人群。有人曾經對佢哋拳打腳踢，啲軍隊仍然只係捱打，並未還手㗎。經過一段時間嘅對峙之後，啲解放軍終於放棄進入廣場，慢慢後退。喺退到一段時間之後，呢啲奉命進駐北京城執行戒嚴令嘅軍人已經顯得非常疲勞，個個都係大汗淋漓，由軍隊帶領坐喺路邊休息。而啲群眾同埋學生就趁機向佢哋解釋搞呢次學運嘅種種原因同埋目標，同埋表示對解放軍嘅愛戴，希望軍隊唔好鎮壓人民。據我哋聽到其中一個軍人話，佢哋自己都係老百姓，所以絕對唔會向老百姓動武，亦都唔願意鎮壓學生。但係佢哋係奉命而行嘅，違反軍令嘅將會被槍斃。佢哋亦都接到命令話，就算遇上阻撓，絕對唔可以還手或者開槍。依家啲群眾咁樣阻止佢哋入城，的確令到佢哋好難做。喺啲軍隊冇辦法前進，慢慢咁後退嘅期間，啲市民不斷送水、麵包同埋食物俾佢哋，仲不斷勸慰佢哋，話佢哋好辛苦啦，應該翻去休息。我哋仲聽到一個軍人話，佢喺進入長安街之後，不斷受到群眾嘅阻撓，對腳已經俾人踢到腫晒，連鞋都爛埋。最後係由一個市民送上一對新鞋，夾硬咁監佢着上。佢話感到非常激動，而且覺得更加進退兩難。呢啲由東邊入城嘅軍隊，個個都係非常年輕㗎，大概係由18歲至22、23歲不等。我哋曾經嘗試咁問下佢哋係由邊個軍區調嚟，但係啲軍人唔肯講。而據一啲市民喺衝擊現場執到嘅一張軍人證顯示，佢哋係嚟自河南淮陽㗎。另外，喺軍民互相衝擊嘅時候，有2個便衣公安人員曾經向一隊外國攝影隊表露身份，指佢哋違反戒嚴令，要阻止佢哋拍攝。點知喺旁邊嘅群眾聽到呢2個人係公安人員，仲要阻止記者採訪，即刻就有數十人將呢2個人圍出嚟打。個鐘頭之前啦，就我哋嘅同事咧，一位男同事首先喺房間開門想出去門口咧，就發覺有一紮幾個着住軍服綠色衫嘅人咧，就企喺櫃台。咁即係由於今日嘅局勢比較特別。